開波，係開波。屌，我唔想睇住條機啊！啲人話青銅上年第3，我哋輸係冇底。邊個3嘅話？呢個唔係好識打嘅，但係好大隻咯，淨係識佢防守勁。走過1分咩啊？入咗咩？都冇入，點解佢計咗分啊？個頭冇入，兩頭炒喎。喂，偉霆！拍波啊！屌！咁撚兇，我鏟撚晒啦！仆街！我話咗啦。冇入到罰球喎，都冇入罰球。開波唔撚得，都冇入罰球啱啱嗰球，我記得2球炒晒啊！吹翻啊嗰球！叻仔啊！都係阿爺 carry 嘅啫，陣間唔知就2對3次係咁嘅射3分，好打得最好啊！次次都係，係啦，即係又唔浪射，又有助攻，有籃板。係啊！
都好燥，都次次打第一節都燥嘅。使唔使暫停啊？暫唔暫停啊？有佢。六鳩魚。翻嚟啦！佢次次一開波就勁燥。屌佢老味！如果唔係有死人回憶，我有得落場㗎。靚啊！我想知我哋一齊拍片啊！屌會留我堂搞到我冇得落場，仆街！因為救人贏緊啊！我哋14。抗議一球3分啊，贏一球。你搭咩車過嚟啊？1A啊！我行過嚟啊，屌！我搭1A跑過嚟，我行過嚟，我喺賽官。哎呀！MVP 難過今場抗議人要做 MVP， 佢拎咗10幾分喎，應該9分啊，應該9分。清楚，係啊，清楚6分喎。抗議人9分喎。我啊！
3比。